好，開始。仲有30秒。唔使擁晒個身去打嘅，你高過佢仲要擁個頭過去。好，夠鐘，1分鐘休息。先試下全接觸，試下啦，玩啫嘛。你入嚟俾我唞氣啊！你過嚟啊！你盡力夾啦，考翻你哋兩兄弟啦。邊個係快啲落嚟？咁做咧，師姐，呢個手踭啊，最緊要係邊個嚟㗎？咁早嘅？萬軍，又係時候將一個星期嘅壓力釋放啊！你出咗嚟啊？好唔好玩啊 ？OK 咯。邊度啊？唔係你試嗰個水蓮得唔得先？因為特登去試個水蓮咁啊。我都唔記得，正式比賽係3彎定2彎？2彎，1彎分半彎。但我想問咧，即係譬如我第1彎嗰我分數落後人哋咧，咁我第2彎贏翻對方係咪都係計我贏㗎？唔係，定係即係計翻第1彎啲分數？唔係2彎分數加埋。哦，有頭計㗎。哦，同埋你唔知自己幾分嘅。係啊，係啊。落尾先知嘅。哦。你只係1張分紙，中間分開都係加晒咁多分。哦。唔係，即係佢可能2張，但係都係加翻晒所有分。哦。係。即係冇話呢個人1彎先。